即係嗰兩座啊，半夜三更掉燙斗落嚟啊！係啊，黐線嘅啲咩人嚟㗎？啲咁冇功德嘅真係。舊年咧就喺呢度咧，嗰個穿咗個頭啦，支光管飛上去，可能就想飛落嗰個花園嗰度。哦，真係有人中咗啊！嚇！有人中咗啊！真係。招啊！唉，好似中咗招啊！佢一揈嘅時候咧，佢你光管一揈咧，未必攞得到呢個花槽位。係啊！你啲樹葉咧，啲樹嘅擋一擋咧，你又啱啱去坐喺嗰度嚟啊！就搬嚟，嗰條友咪哇！半夜先抌落嚟啊！半夜㗎，試過一次半夜個燙斗啊！黐線！你燙斗掉落嚟真係死人嘅咁樣，你真係過分啊！呢人。散晒咯！即係我又唔係話侮辱嗰啲新移民啊，同埋嗰啲人係真係好離譜嘅，而家有陣時。你真係冇公德心啊嘛！你咁樣掉嘢落嚟，你換將係你家人都中咗咁點咧？佢都係要估個人嘅，係咪先？嗱，你而家朝頭早呢度好多時都垃圾喺度㗎，一包一包咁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又係佢哋掉落嚟啊！就係劈落嚟㗎。黐線嘅真係。咁你真係嚟講好難講喎，呢啲嚟講就呢啲係咩理由咧？即係習慣咗喺上邊，可能習慣咗揸住用就劈咗。唉！而家咧你放暑假咧，我倒水你都見過咁嚴重啊？你嗰時倒落喺上邊，有冇搞錯？又係呢棟啊？周圍總有。唉！啲人真係有冇公德心嘅？因為啊煙頭啊吹就吹。今年7月24號就發生件咁嘅事情，我架車係泊咗喺呢個村嘅車位，月租車位。咁佢呢個村啊，嗰個高空雜物情況係非常之嚴重嘅，成日都有呢啲咁嘅事情發生，中人啦、傷人傷車啦。咁今次我就唔好彩啦，泊喺呢一度就完全係落嚟攞車嘅時候，成塊玻璃爛晒。好多居民見到有好多唔同嘅人去抌垃圾啊！抌好多高空雜物嘅嘢啊，就算燙斗啊、光管啊、電芯啊，乜嘢都抌落嚟，成盆水淋落嚟都有嘅，日日都有呢啲事情發生。咁喂大佬，點解又冇裝閉路電視去監控，又冇扣分制度？行人路過嘅又會中招。舊年都試過有個人俾人剝穿頭㗎啦，有啲光管落嚟穿咗個頭。車亦都唔係得我一架損壞。有好多車都曾經試過有呢啲咁嘅情況發生，咁喺呢條村住，不論係住又好，泊車又好，完全係冇生命財產嘅保障。